陶傑影評咁啊，最近呢，即係有幾套戲好精彩啦。咁啊，除咗李安嘅《少年派》啊，《奇幻漂流》啦，最新嘅50週年致慶啊，007鐵金剛皇家特務最新呢套戲呢，叫《鐵金剛刺破天空城》，原名叫 Skyfall。嗱，而家呢，就呢個占士邦已經係革新之作。自從喺2套之前新拍嘅《皇家賭場》，揾咗呢個英國粗獷型猛阿 Daniel Craig 去做呢，已經唔同晒嘅，即係而家啲原著已經拍晒㗎啦。咁啊呢套呢13本啫嘛原著。係啊，拍晒。咁啊後來不斷去再編寫再創作。嗱呢套呢50週年啊攞嚟呢係。紀念你覺得有乜嘢特色？嗱，你未講之前呢，一定要了解呢所謂中文譯做鐵金剛呢 James Bond。係啊，死啦！50年前呢個打不死，打不死。最初呢，呢個鐵金剛呢喺呢個小説裏邊呢，英國小説就美國去拍，借題發揮。喺呢個冷戰期。借一個咁樣嘅創造虛幻嘅英雄嚟到去咧，使到美國人或者西方人有個勝利嘅願望，良好願望嚟㗎。係啊。因為咧喺冷戰期咧打咧就唔使打㗎啦。歐西人咧有條橋，我永遠勝利唔到唔得㗎嘛，啲人民要勝利㗎嘛。於是乎佢就諗咧一個咁樣嘅特務出嚟，呢個特務咧。就一定勝利嘅，因為佢打不死。佢咧就走去同你嘅敵人啊，同佢哋人就周旋啦。百般武藝。所以咧，第一個敵人千種秘密武器。係啊，第一個敵人你記唔記得啊？Doctor No。着件咩衫㗎？着件毛裝。冇錯啦。影射埋咧共產黨、中共啊。絕對中共加蘇聯啊。冇錯啦。邪惡帝國啊嘛。邪惡帝國。邪惡軸心啊嘛，係。冇錯。佢唔講明，但係大家明㗎啦。佢就咧用呢個英雄形象咧嚟到去幫佢哋啲西方人打場勝仗。佢一場士氣。鼓勵個士氣。心戰。話呢套戲都好嘢，呢套戲有冇邪惡帝國啊？2個。2個係啊。一明一暗，明嘅咧就話嗰隻光碟咧係俾自己有咧一個以前嘅特工攞咗。呢個咧就自己嘅心窩或者自己內裏龍女雞咁然後咧就特登泄漏俾中東嗰啲恐怖組織，恐怖組織於是知道咗之後就捉晒你嗰啲臥底嚟殺。嗱呢個咧係咪你話嗰個真正嗰個奸角係自己有啊？係。但係咧一借呢個奸角點可以行惡咧？係因為恐怖組織啊，恐怖或者拉登喎。好啦，咁啊真正嘅敵人係拉登喎，但係唔係唯一嘅敵人。嗱，我一睇嗰個片頭咧，好精彩喎。咁啊，突然間有2條飛龍出，我話死啦！未見過嘅，哇！從來占士邦片頭咧都未試過飛龍啊，未試過。呢個飛龍卡通嚟嘅，係啊，呢個象徵中國崛起啊！好啦，咁我就睇睇中國嘅形象點表述。哇！一路去到澳門個賭場，一係咪要坐船入去，然後咧入到去嗰個大門口下邊有個池。養住2條食人毒龍，原來呢個食人毒龍就係回應嗰2條飛龍，係啦，一嘢啫，一下啫，唔需要再講啦。畫面講咗個故事咧，講曬啦，已經將佢個心意咧講嚟聽。哇！真係犀利，係嘛？我哋呢個咧，佢又可能偷師嘅，點到即止。唔係佢係偷師嘅，因為咧中國人咧有句説話。叫做勇闖毒龍潭。係啊！呢個占士邦咧就係毒龍潭，就係走去個毒龍潭。但係個毒龍潭係中國啊，係喎，中國澳門啊，大佬，中華人民共和國澳門特別行政區啊，慘啊！你有冇留意咧？佢專登咧唔想用咁多刺激啊，呢個強大國家。於是乎咧，嗰個光頭佬啊、打手啊，全部都係泰國人、菲律賓人。總之唔係中國人，我唔知佢咩人。你有冇發現啊？嗰個女咧，嗰個女嗰個咧，其實都唔係純正中國人嚟嘅噃，嗰個都係溝過混血嘅喎，溝雜嘅喎，係嘛？但係咧，一開場都講埋你聽啦，佢呢個妓女嚟嘅。係啊，暗示晒。呢個妓女咧就重生啦，就俾個主人咧救翻脫禍海。
嗱呢個咩咧？呢個抄襲中國人傳統嘅故事嚟嘅。係啊，妓女入火坑，就救翻你，於是乎佢就幫你手咧去殺人，去勾引人啦。呢個咩咧？用故事嚟話你聽，呢個就係中國的故事。係啊，日本冇呢個故事，韓國冇呢個故事，係中國自由。呢個聯想到嘅歷史身世啊等等。嗱，最緊要咧，你要留心一樣嘢。今次咧，天主教教廷啊，係咩？喺佢嗰個外交啊，或者嗰啲網頁啊等等。網頁咁點咧？就冇鬧呢套戲喎。冇批判。鬧足24套㗎啦。即係以前嘅鐵金剛嘅電影咧。套套佢都鬧啊！嗱，叫啲教友大家唔好去睇嘅。即係唔推薦教友去睇，點解咧？以前嗰啲嗱，兩樣嘢。係。第一，占士邦咧就係講仇恨，講報仇。係以暴易暴。以暴易暴，雖然佢哋猶太人咧呢個法律就以眼還眼，以牙還牙。係啊。但係佢去到新約咧就要講博愛㗎啦。講博愛，占士邦唔得博愛。呢個都唔結，最結一樣嘢，凡占士邦必有美女。係。呢個占士邦女郎咧，必定要同占士邦上床。係啊，公式㗎啦。公式嚟嘅。嚟㗎啦，即係。有一個例外，楊紫瓊。哦，冇上到。冇上到，因為唐人。一陣你講講呢個原因，有原因嘅，唔係話有啲問題，有啲問題。好啦，今次嘅占士邦咧有美女。係。但係從來冇一場。冇一場係。Love scene。係啊。冇㗎喎。嗱，呢個真係奇怪喎。點解冇咗占士邦必定有嘅成分呢？係啊，咁所以咧，教廷都話唔會大批判啦，因為佢冇床上戲嘅喎。哦，你有冇留意啊？道德潔淨版，好潔淨嘅喎，有冇淫邪嘢喎？冇啊，呢個咧暗中之伏筆曲筆講俾你聽。係占士邦唔淨止把槍唔掂。嚇。乜嘢都唔掂，性能力都有啲衰退，絕對係。咁於是乎咧，冇咗呢個男性睾丸酮啊，呢個人咧其實廢咗㗎啦。哦，其實呢個係咪其實英帝國自己自嘲？佢喺戲裏邊都借住個奸角講：你已經唔係日不落國，你已經玩完㗎啦。佢裏邊有自嘲，例如連嗰個 MI6嘅總部喺倫敦市中心都俾人炸咗。跟住咧，佢個國會聽證會都俾人入嚟如入無人之境，嘭嘭嘭去掃。唔止，仲要搬翻去好50年前、60年前，丘吉爾嗰個地下深戰室。係啊。嗰個真係真係嗰個。而家有崩卡。有。喺倫敦嘅泰晤士河嘅河底。係。而家啲仲有部分開放。係啊，部分做咗博物館。係。佢就專登話去翻嗰度，即係話咧，佢係後退，佢係衰退退步嘅。佢講到用種種呢種暗語講佢。暗語係啊。咁英國退步唔止，佢 MI6、MI5都退步，都唔止。個判斷都錯。成個西方叫佢開槍，嗰個你明唔明？你個伙計喺個火車頂，你仲話叫佢開槍，結果咪打中占士邦。係啦，冇錯，嗰個黑人嚟嘅。係啊。佢專登將將個罪惡個槍手擺落黑人黑妹嗰度。係啊。係嘛？咁所以咧，你睇到咧，佢全部將自己最威個占士邦，近時賴以愛嚟咧平定自己嘅人民嘅失敗感，而家出個英雄，將呢樣嘢都抹一抹，抹白佢，唔係抹黑佢喎，抹白佢。咁呢個好嘢㗎，佢能夠自嘲，能夠抹白，咁咧佢係抵佢成功。呢套戲咧，我認為佢已經拍到咧，唔係占士邦做主角咯喎。係咩？係。哦，邊個咧？老女人。哦，佢個上司。哇！喂，咁樣好危險喎。嗱，冇錯。60幾歲擺 Apple，邊個中意睇佢啊？點解我話佢係主角咧？咁樣，因為咧喺我哋編劇界咧就有個咁樣。呢個大忌喎，擺 Apple 點做得主角？冇錯，好嘢在呢度。編劇界咧有個規律嘅，邊個人物孭個主題嗰個，佢嗰個就係主角。唔係主角唔會孭主題。主題就係從主角身上嚟至發出嚟。咁占士邦本身有主題。係有個呢個主題咧。佢嗰個故事發生喺佢身上啊嘛。但係咧，佢搶隻光碟啊嘛。嗱，搶光碟咧就一個層面，後邊咧我哋上幾次都講過，個主題就係
沒落啊！呢個英雄之沒落，英雄之沒落不單止係整個呢個咁嘅間諜咁嘅特工嘅沒落。呢個行業啊，呢個行業嘅沒落，再進一步可以話呢個大英帝國嘅沒落。你正話都講個暗語啦。點嚟表達呢？佢唔係用占士邦打死佢，佢唔係咁樣嚟沒落，或者炒魷魚為沒落，係用呢個阿 M 啊，最後死埋，同埋呢佢死得好窩囊啊，好蒼涼，好窩囊。佢都係死喺占士邦嘅懷抱裏邊，但係呢死得好核突啊！即係我哋話唔係英雄嚟嘅。嗱，你留心喎，英雄片嘅英雄一定要死得好光榮、好壯烈嘅。佢唔係，佢呢個無端白事嘅啫喎，呢個擺佈，俾人射中咗槍，流血過多係咁多。嗰個呢殺佢嘅人呢，亦唔係咩轟轟烈烈要佢死喎。只係一樣嘢，即係以前你睇小我，我而家嚟射死你。出於辦公室政治。辦公室政治啫喎，又唔係為咗國家，又唔係為咗家仇國恨，私怨，又唔係咗私怨，就係一個好簡單嘅私怨。即係換句説話講呢，喺我嚟睇嗰個即係個傻佬，咁大嘅人物就俾個傻佬打死咗，就係咁平凡嘅。咁所以呢。其實呢個世界都係咁樣，一個占士邦電影，大家睇睇唔睇，因為體驗咗就平凡地死去。占士邦一個英雄，做到收尾冇橋啦，最後掘到最後尾連啲咁多拎唔到出嚟啦，平凡地消失。佢係用咗個咁樣嘅，但呢個女明星好嘢啊 ，Judy，英國呢個首席女星，你飾演呢個 M， 睇到呢。成個占士邦呢個格局啊，係衰亡。呢粒星就係喺唔係話最後，但係佢唔係收皮喎，唔係收皮，仲有下集嚟喎，可以仲點玩啊？唔知佢係啊，咁所以呢，其實呢亦係宣佈呢一種咁樣嘅良好願望，或者呢種咁樣嘅英雄已經日落西山。嗱，呢個呢係英國文化一個特色，佢肯面對現實。佢唔會好似美國咁成日呢個 paint a rosy picture，佢唔會喺度咧話俾你聽咧，我哋永遠點樣係強國啊！我哋點？因為我話俾你聽，強國都有興衰，生老病死係只有咧係承認呢個衰落咧，先至有機會係絕處逢生。呢個文藝復興之前呢一個黑暗時代，所以呢個咧最尾咧佢話 But James Bond will come back。喂，點樣 come back 咧？哇！你而家咁樣玩到殘啊，玩到盡啊，咁啊呢個做埋下一集嘅廣告，係咪令人充滿期待？仲有啊，你睇呢個占士邦嗰個發行咧，好犀利㗎！佢係同埋今年嘅奧運啊，倫敦奧運掛鈎喎。嗱，你一個奧運個開幕禮就係 Daniel Craig 出場，就請呢個英女王上直升機啊跳傘。哇！呢個咧係用個奧運嚟到同呢套占士邦賣廣告。但係呢套占士邦如果一般第三世界一睇，對於英國個國家形象唔係咁好嘅，佢係講自己衰嘅，講自己渣嘅。哇！裏邊咧又唔打得啊，跟住咧嗰個女嘅上司啊又老嚇，判斷又錯嚇，同埋你睇下喎，俾個傻佬殺咗。喺親倫敦發生嘅場景，個天都係陰天，同埋落微雨喎，完全冇呢啲咧嗰個大陽光啊，呢啲晴朗，呢個俾你睇到呢個英國走向沒落。哇！咧凡親呢啲個電影語言咧，喺度襯底啊，呢啲咁嘅嘢咧，係講得個層次好豐富。係啊，咁所以咧又睇下咧一個咁樣嘅沒落嘅星啊，呢粒咁樣嘅星球，後邊啊仲有最後個餘暉咁樣。我就期望緊後邊個餘暉啫，就知道佢咧肯承認呢粒星始終跌㗎啦。呢個咧就係佢嘅呢套片嘅最高之處。雖然低，但係反而變成高。係啊，所以咧即係睇呢套占士邦咧係最有哲理嘅一部所以咧睇戲啊，唔係話俾180蚊入去happy 睇完3D 特技動作，喂要有啲嘢拎翻走如果唔係嘅，你嗰80蚊唔值咯。咁我哋就希望我哋阿陶傑影評咧，大家交流下啦。有啟示啊！如果你睇完之後有少啟示。睇完之後你有乜嘢嘅
反應啦，你覺得同意定唔同意啊？記住喺陶傑 Channel Facebook 嗰度留言啦。What do you say about a man like that? 3 months ago, you lost the drive containing the identity of every agent embedded in terrorist organizations across the globe. I made a judgment call. There isn't much road left. Take the bloody shot. .007 reporting for duty. Where the hell have you been? Enjoying death. I only have one question. Why not stay dead? There's no shame in saying you've lost a step. I'm your new quartermaster. You must be joking. Author PPKS 9mm short. It's been coded to your palm print so only you can fire it. Less of a random killing machine, more of a personal statement. Q. 007. I want to meet your employer. Be careful what you wish for. Mr. Bond. James Bond. How much do you know about fear? All there is. Not like this. Not like him. Just look at you, chasing spies. England, the Empire. MI6. So old-fashioned. She sent you after me knowing you're not ready, knowing you would likely die. Mommy was very bad. The two survivors. This is what she made us. Everybody needs a hobby. So what's yours? Resurrection.